Hello，大家好，我係 Morris， 今日想講一講呢排成個金融市場嘅震盪，我諗亦都係好多金融界嘅人士過去嗰一段好長嘅時間都係未試過咁動盪嘅。咁而呢幾日咧，就如果你有睇新聞咧，講得最多嘅亦都係關於美債嘅一個走勢開始崩盤啦，係咪？如果我哋見到一啲5年期、10年期甚至30年期嘅 US Treasury 咧，就跌得好金。咁點解咧？如果一個 layman 去睇呢件事咧，就覺得好奇怪，難以理解咧，就因為好多時債券嘅走勢咧，就同equity 嘅走勢咧係背道而馳嘅，係咪？咁我哋去嘗試理解翻咧，點解今次連以前我哋所謂講嘅 risk-free 嘅 security， 即係 US 嘅 Treasury 咧，都頂唔住啦，係嘛？亦都有人開始去拋售啦。咁當然眾說紛紜啦，有啲人就覺得咁當然啦，因為你而家成個貿易戰已經開始變咗質，亦都係變咗一個叫做 capital war， 甚至有 financial war。咁唔同嘅國家係嘛，開始亦都會拋售美債，亦都會刻意去調低佢哋嘅exchange rate。好似中國咁近排我哋都見到，其實人民幣亦都開始有下降嘅趨勢啦。咁除此以外咧，如果我哋去睇翻一啲數據嘅話咧，我哋去睇翻喺US Treasury 背後嘅交易咧，係由邊個去做嘅？咁啊，除咗國家啦、銀行以外咧，其實有個好重要嘅參與方咧，我哋係唔可以忽略嘅，就係 hedge fund。咁根據咧，其實國際貨幣基金嘅一個估計咧，其實大家要知道咧 ，hedge fund 咧係好中意做一個叫做 basis trade 嘅，係嘛？一個基差嘅交易。咁 basis trade 其實就一個我哋叫 arbitrage 啦，即係hedge fund 佢哋去睇翻現貨同埋期貨一個我哋叫嗰個叫做basis difference， 係嘛？即係現貨同期貨之間嘅價差。咁而呢個價差隨住而呢一個價差咧，隨住時間嘅轉移咧係會變化嘅。咁啊 hedge fund 就好中意咧去判斷，即係話喺不久將來咧，其實現貨嘅走勢同埋期貨走勢咧，如果出現一個分野嘅話咧，中間佢哋就會有咧套利嘅空間啦。咁同埋同一時間咧，佢哋係會去做呢個叫 leverage， 係咪？即係因為始終嗰個價差咧唔會係太過大啦吓，咁所以佢哋用 leverage 去擴大佢哋嗰個收益。咁冇事冇幹嘅時候咧，呢個 basis trade 咧，其實就好多對沖基金都會去做嘅。咁而根據 IMF 嘅估計咧，其實全球咧個 base trade 嘅一個交易量咧係可能超過1個 trillion 嘅，即係1萬億嘅，咁啊好誇張。咁同埋咧，其實如果我哋去睇翻，即係話US Treasury 嘅 holder 咧，除咗國家同埋銀行之外咧，其實發覺咧好多時嗰啲持有者咧，其實係喺離岸中心，譬如 Luxembourg、Cayman Island 或者 London 啊，咁大家眾所周知啦 ，London 其實係 hedge fund 嘅一個中心嚟嘅。咁所以其實彭博去估計咧，hedge fund 至少係擁有咧7%嘅 US Treasury 嘅。咁好啦，當一個市場好震盪嘅時候咧，咁呢啲咁嘅 hedge fund 佢哋做嘅 basis trade 咧，就有機會逼住要拆倉啦。咁同埋佢哋係要去為咗 fulfill 佢哋個 capital margin call 咧，就要去賣最 liquid 嘅 asset。咁係咩咧？咁梗係 US Treasury 啦，係咪？咁所以亦都係令至於咧，已經係一個不穩定嘅金融因素底下咧，再有 hedge fund 喺背後推手咧，就 US Treasury 咧唔跌都唔得啦咁樣。咁其實我希望咧，就乘住有啲咁嘅市場嘅動盪咧，同大家去分享一啲即係金融嘅知識啦。咁啊，純粹咧就 for 大家嘅一個參考啦。咁絕對係唔係想話有一啲任何嘅投資建議。下次希望有多啲機會咧，再同大家分享新嘅知識嘅。拜拜。